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中意地產代理莊東章。如果對呢條樓盤有興趣，請分影片下低及放頭像側邊嘅 WhatsApp 或電話仔直接查詢啦。今日大家介紹嘅係天宇海一個中層4房1套嘅海景單位，實用面積有956尺。我就睇個單位啊。從單位大門入嚟，一個小小地嘅走廊位置，左手邊係一個客人洗手間，平時方便客人使用。走廊位右手邊亦設有一個浴室部分，配備通風窗。旁邊亦有浴缸位置，簡潔實用。走廊位之後就會見到個長身型設計嘅客飯廳，長度達到25尺，闊度有11尺半。客廳連接住大玻璃窗同露台，採光度非常足夠。先睇睇飯廳嘅部分，飯廳整個闊度達到11尺半，左手邊嘅長身長達9尺。平時放張餐台，6、7個人食飯都相當夠用。靠牆兩邊都可以放啲儲物櫃，增加收納空間。飯廳嘅旁邊就係廚房位置，廚房有3邊嘅大型櫥櫃，提供咗足夠嘅儲物空間同煮食平台。側邊就連接住一個儲物房，亦都配備通風窗，可以做一間工人房用。廚房亦都連接住一個工作平台部分。平時可以打開通風對流或者放下雜物。再睇客廳嘅位置，闊度同樣達到11尺半，右手邊嘅長身亦長達10尺，可以放張大型嘅4、5人梳化。左手邊就可以放電視櫃、飾物櫃等等。我出露台睇睇外邊景觀啦。呢個露台望出嚟，可以望到大學、科學園方向以及大埔方向嘅廣闊山景海景，亦可以望到樓下海濱長廊、公園嘅園林景色，景觀相當開揚。呢邊坐向就向北嘅，旁邊就睡房部分，一個玄關位置可以入到3個房間。先睇睇第一間客房，長度闊度都有6尺半，有個相當闊嘅窗台位置，可以放大型衣櫃、單人床。房間望出去景觀就係以鄰近樓景為主，呢邊坐向就向東嘅。跟住睇睇第二個房間，大小同第一間相若，有個全窗台位置，可以利用嚟放床。望出去景觀同客廳相同，都係以科學園大埔方向嘅山景海景為主，坐向都係向北嘅。第三間客房有個走廊位置，睡房部分都係同樣大小，一樣有個全窗台位置。房間望出嚟嘅景觀，亦都係以科學園大埔方向嘅山景海景為主嘅，坐向都係向北。最後我哋睇埋主人房，入門嘅左手邊就係主人浴室部分，設有浴缸位置，旁邊亦有浴室櫃，簡潔實用。主人房睡房嘅部分係以長方形設計，長度達到14尺，闊度亦有8尺半，同樣有個相當闊嘅窗台位置。旁邊有充足空間放大型衣櫃、工作台以及大床。主人房望出景觀，同樣係以科學園大埔方向嘅山景海景，以及樓下嘅海濱長廊景色為主，坐向都係向北。現時間嘅單位係放賣緊嘅，如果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就返影片下低及放頭像側邊 WhatsApp 或電話仔，即時直接查詢啦。Thank you。